兩齊業啊！我而家偏咗，唔會跳得太犀利。因為咧，我哋之前講啦，心識其實識大同我哋呢個覺，其實咧菩提或者都好啦，其實都係我哋嘅都係名藥嘅啫，藥心啫。其實呢個心亦都係六大和合裏邊嘅識大啊嘛。我哋知道地水火風空識啊嘛。咁呢個識大就係我哋嗰個心識啦，就係我哋嘅覺心啊。其實都係叫就係嗰樣嘢，六大永遠存在，所以我哋先不生不滅。諸尊聖眾就為大身，再解釋一次，我哋嗰個生嗰個諸尊聖眾咧，我話大身咧就大曼陀羅嗰個身啊。所以4萬嘅大曼陀羅就係展現喺嗰個我哋諸尊聖眾個金剛界曼陀羅裏邊嘅諸尊聖眾，我金剛部都行埋喺裏邊嘅諸佛菩薩喺裏邊。種子字聲咒時發生呢個法曼陀羅就係種子字啲咒音啲咒咁其實一個最字啦，咁定嘅咒音就聲咒就係我哋嘅法曼陀羅。咁所以呢個法咧一個呢個字咧，我哋去理解咧，你講唔完。你就係字，我就係字。我知我係字，因為我六大所生嘛，所以字就係我六大所生。咁咧，其實當我哋一定義咗，即係同好似開堂前我同師姐傾偈咁樣，我知啦，六大咪字咯，字咪一齊發咯。得啦，我聽完啦，我可以唔使，我理解咗。但係我哋理解咗，我哋知道字係六大，字係表地，字係乜嘢？我哋喺個解釋上面去理解呢個法。但係其實個法要照印我哋個心嘅時候，我哋要理解，我原來係諸尊聖，我可以係諸尊聖，因為我係咁立場，呢先最重要。如果唔係提升唔到。我哋可以生命嘅提升，就我哋理解我哋生命係有呢個功德性。咁所以有啲大德就係佢哋唔會怕生死嘅，因為佢覺得冇生死，唔存在生死。因為佢不動，佢知道佢角色不動，佢個智慧不動，佢個色心，佢嗰個字個法已完全掌握喺自己嘅智慧裏邊，佢相應，佢會出相，佢會相應喺佢想要出現嘅相應嘅環境出現啦，咁所以佢再出現，因為佢都冇生過死，佢冇生亦都冇死，佢只不過係永恆咁樣存在一個展現功德性嘅立場，所以脫離咗個生死論，即係話少少嗰個方向。咁當然大家可以討論或者研究。咁法同嘅就係講過啦，呢個其次啦，嗰個威德聚集住功德。寶珠啦、金剛杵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三昧耶曼陀羅啦。所以大概會知道三昧耶曼陀羅嘅表象咧，就係我啲法器啊、鈴啊、獨鼓啊、三鼓、五鼓啊、金剛鼓啊，即係任何劍啊，即係嗰把劍啊、鈴，即係嗰啲所有嘅法器咧，其實就係法曼陀羅表象出嚟。每一樣就有個特性，我劍咪破咯，有破無明啊，或者吹破一切因緣啊，火啊，有去救啊，焚盡一切污染救啊，即係每一樣嘢表出嚟嘅時候，我哋觀我發光，或者觀有個火，或者觀珠嘅光明，其實就係要觀察我哋自己嘅自性，係具備住呢樣嘢，先正需要做呢個曼陀羅。先正做，所以先正做出嚟俾我哋睇嘅，即係我哋自己知道我哋有個方向。所以佛教係真係殊勝嘅，真言中係好殊勝。唔同你去修，你盲修合練，跟住係咁持咒，係咁打坐，幾耐，淨係念幾多萬遍咁就叫得到功德，其實冇。反而我哋一觀察我自己係有具備呢個功德性咧。我就嘗試係一發揮咧，當下成就。咁三昧耶形就諸上層啦，即係佢展現出嚟啦。
三身圓融羯磨運啦，呢三身一圓融咧，我哋嗰個羯磨輪咧就喺度運作啦，個功德輪成就啦。此四圓融就性相行啦。最後呢句就其實我哋都係具備嘅，我哋自性係圓融具足嘅，圓滿具足嘅。當我哋可以知道嘅時候咧，我哋學佛個方向正確，個方向正確，我哋先至可以做正確嘅事啊嘛，先至可以表達到，唔會有錯誤嘅選擇或者表達。有冇問題？影相。OK，我想影。寫得好。啊？寫得好。好多謝。琴日我喺度寫嗰陣咧，已經好似整理冇以前嘅肉酸啦，好咗少少。唔係啊，一路都好。係繼續進步，繼續努力，同明白㗎啫。明白啲字清楚啦，最緊要。咁啦，有大日尊又講啦嚇，又曰大日尊言，大日尊就咁講啦。金剛手有諸如來意生作業，嬉戲行舞，講演品類，攝持四界，安住心王，等同虛空，成就廣大見非見界，出生一切聲聞辟支佛諸菩薩位。此文顯現何意？為表六大能生一切。翻轉頭再講一次，大日尊亦都同金剛手講多一次。呢一個如來意生作業，我哋嘅意咧，我哋嘅其實色大咧就意生作業，我哋嘅覺聲覺色嘅展現啦，智慧嘅展現啦，你叫佢般若智又好啦，其實都係我哋嘅如來意生作業，而產生一切希曼歌舞啊，嬉戲行舞啊，諸講演品類啊，展現無量嘅眾生類，都係如來意作業。諸品類都係如來意作業，呢個先係我哋要喺經文裏邊去理解。咁所以就算我哋話我哋而家唔係太理解，唔能夠承認我自己係具備嗰個立場嘅，或者我唔可以成為一個佛菩薩，我只係一個眾生，唔緊要。聽經文去思維去分析點解會咁講，我哋要睇我睇咗件經文，我都要理解點解要咁講，合唔合理？最緊要合唔合理，唔係淨係話迷信，你信我就得，你信我咯，你信我就係啱㗎啦。我講嘅係真相，其實唔係。經文咧係要我哋去思維、去了知、去分別嘅。我哋要睇下點解咧？原來觀察到經文裏邊話俾我哋聽嘅真相，我哋係可以係咁樣嘅立場，所以先產生見非見，出一切嘅聲聞辟支佛啦，能生一切啦。咁何以得知咧？點樣可以得知咧？為心王者色大，因為個心王嘅運作咧，其實我色大，攝持四界啦、眾生界啦嗰啲啦，應該後邊會講四界，即係我哋嘅佛世界啊、眾生界啊，或者嗰啲啦。四大等虛空，四大等虛空者，空大，此六大能生見非見者，欲界、色界、無色界。即係我哋嘅見非見咧，就係欲界、色界、無色界。依三個嘅立場啦，咁我睇下有冇寫先。應該就又喺度解釋咗少少。其實最重要，我哋要知道咧，如來意生咧，其實我哋個意識個色大所生啦。我哋嘅如來嘅意生作業咧就生啦，嗰個念頭一起，我哋就生啦。即係我之前成日都講用個念去講我哋嘅覺性，念念相續就產生境界，境界跟住產生執着，
執着之後，我哋產生愛好分別，即係我哋個思維就係咁樣去產生出嚟嘅，就係我哋作意啦。我哋嘅如來意喺度作意喺度產生嘅，所以我哋嘅念念相續，我哋覺得係有嘅時候咧，有呢個痛苦嘅，有呢個幸福嘅，有呢個係快樂嘅，冇咗咧就係痛苦嘅。佢意生作業咧唔真實，念念所生其實唔係一個真實嘅，係作意念生。咁所以當我哋作意念生住咗錯誤嘅時候，就產生眾生世間，就會去嗰度啦。明白咗念念所生，佢唔會冇，只不過會產生一個叫自正覺世間啫。我哋會產生一個福報嘅因緣展現出嚟啫。咁所以我哋要理解我哋嘅意作意，咁咧就會產生喜生愉悅就輕舞行啦。咁我哋嘅生命咧就歡樂啦、喜悅啦、如慢舞輕鬆啦。即係我哋咧個生命咧就可以展現輕鬆自在。當我哋理解呢個作意業咧，所以淨土我哋都可以展現出嚟啦。我哋可以幻化淨土出嚟啦。呢個先係最重要啦。譬如經文裏邊，我哋理解到呢一度，其實我哋知道原來我哋係可以當下成就淨土嘅。我哋唔會有呢個煩惱嘅，咁我哋自然就可以好好咁過我哋當下嘅生活。咁當下因緣過嘅時候，再下一個當下咧，我哋就根據住我哋嘅作如來意生咧，就展現去我哋嘅淨土啦。我哋想去觀摩阿彌陀佛，我嘅意念，所以點解話念往生前嗰啲要念阿彌陀佛咧？佢哋點解要有呢個法門咧？雖然佢唔係太明白生命，只有啲婆仔啊，佢乜都冇學佛嘅，就係識念阿彌陀佛嘅啫。因為佢係如來意生作意，佢一念不亂，一心不亂喺度作業嘅時候咧，阿彌陀佛，阿彌陀佛，阿彌陀佛。佢理解阿彌陀佛係清淨、係圓滿、係無量光、係無量壽。咁啊作呢個意嘅時候咧，其實咧佢會相應起生㗎啦。其實係有呢個功德性，生命係有呢個功能。生命唔會限制幾多光年之遠咧，幾多億光年，幾多十萬光年之外嘅星球咧，冇呢個講法，因為超越因緣。冇呢個限制，時空間完全冇呢個限制。我哋嗰個覺性咧係六大和合而整個法界都係六大和合而因緣而生。咁所以我哋係超越咗個空大，嗰個空大超越咗嗰個色大。因為嗰個時候我哋色身係冇咗噶嘛，剩翻嘅佢嘅色大啊。講啦嚇，即係暫時咁講先。其實佢係可以產生呢種咁嘅性。所以加埋嚟佛先提倡呢個法門。咁當然如果我哋可以理解嘅當下，亦可以成就更加好。咁講含萬品嘅眾生相啦。咁當我哋理解呢個如來意生，就產生萬品眾生相啦。心王就總攝五大蘊啦。心王咧就色大咧。咁地水火風空咧，其實都包含住總攝喺裏邊。其實都唔係心王攝。而係心王係佢哋六大總含喺裏邊嘅互攝，其實互攝有見無見就本緣智。有見嘅世界，色界、欲界、色界定係無色界，都根據住我哋嘅智覺產生嘅智緣呢個因緣嘅啫。咁呢個係咪真實咧？所以咪唔係真實咯。地獄本來就冇咯，地獄本來空咯，因為我哋嘅智而產生嘅啫嘛。你注一轉，即刻超升超越嘅時候，所以先正叫做人超度啦。咁佢個智慧一轉變嘅時候，佢就唔會係用嗰個立場。冇題一現就冇海生。我哋嗰個作意一出現嘅時候，我哋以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就出現啦，因為惡嘢展現。成就阿耨多羅三喺我哋啊，過開就展現啦。諸尊聖者菩薩眾色大菩提就現發身啦。當我哋個色大去展現我哋嘅心嘅時候咧，用嗰個立場去心王去展現嘅時候咧，心即色嘅時候咧，
嗰隻其實就菩提心展現出嚟啦，就唔係我哋嘅妄心。咁我哋咧，我哋嘅法身咧，其實就係我哋嗰六大展現出嚟嗰個一切眾生相，其實都係法身展現嘅，其實即係名相而已嘅啫，名相嘅分別咯。有冇問題？經文就真係比較。不過有見冇見嗰個係咪真係色界無色界？係啊。有見無見。係啊，有見無見就色界無色界，即係後邊佢已經講咗欲界啊、色界啊，同無色界其實有見無見。同個本源嗰個智啊嘛。智慧。係啊。點解我哋會落地獄餓鬼畜生道？因為我哋又冇依個，冇人帶我哋去㗎。其實佛菩薩救唔到我哋嘅，我哋自己有嗰個智慧。我冇貪念，我冇殺心，我點會落地獄咧？我點會去走一轉咧？咁所以喺好多我見到往生咗嘅，即係有啲儀式咧，道教儀式咧，即係其實唔方便講。即係破地獄啊！點解要破地獄咧？我都冇嗰個亡者，佢本來係一個大善人，佢點會落地獄啫？佢冇呢個殺業。係用呢一個嘅生命嘅內容去表達。係啊，佢冇呢個智慧，佢個智慧係一個善巧智嚟嘅，佢點會去進入嗰個界啫？嗰個立場睇法唔一樣。係啊。佢哋就係用咗一啲固有嘅習俗，即係每個生命都係一定要落去嘅，報一報到先，等人批一批你，判一判你，判一判你。有時咧，佢哋講咧都會喺因果層面嗰度去講。係啊。咁佢於是就入地獄。係，第時睇跟住。即係佢通常佢哋。我大聲嘅仔，得啦。可以啦。通常咧，佢哋講咧，都係因為喺佢哋認知嗰個嘅層面嗰度咧，因為冇正式真係去深究個生命個內容啊，點樣去發揮啊，唔係呢一樣嘢，而係講緊係個境界啊，喺六道裡面咁樣轉來轉去，佢哋於是咪係喺呢一度去做一啲人間認識嘅嘢，咁就去講破地獄啊。其實佢都係講緊成個都係一個。叫做咩？因果輪迴都係停住喺嗰個角度嚟到去講。係啊，即係叫做唔明白真相佢立場講。唔明白就會喺嗰度。唔明白立場，佢哋認為有等於好似之前又要拜神，有好多嘅咩拜山神啊、水神啊、火神啊，好多呢啲都係喺嗰個層面。都係因為佢哋想像有一個賦予生，即係希望風調